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林耀江師傅啦。又到新一期易經金融呢個節目，上一期都好似我哋預測咗嘅走勢變化，但係外圍咧就更加似我哋個演繹個狀況。我哋睇下今期嘅變化。今期咧已經係第75集啦，係新一輯裏邊嘅。咁係由5月嘅26號至到5月嘅30號啊。咁另外有個流年嘅風水佈局嘅第6集嘅外局啊。咁喺人生嘅本意裏邊，有時有啲嘢好奇怪嘅，有啲嘢你好努力咁去做，但係咧都未必會有好嘅發展嘅。所以有時我哋會試緩咧，就等一等，等你諗清楚，等一等，休息下之後咧，提升咗個思維之後咧，可能你就諗到個變化點樣去做得到。因為有時你懂得放下咧，先會唔會俾自己面前嘅嘢咧困住咗啊？希望大家都能夠做得更加好啊！我哋繼續落去啊！好啦，喺我哋易經金融裏面嘅主體咧，基本上就由陰陽五行嘅顯化之中咧，再演化成一個8個卦象啦，以至衍生到一啲64卦唔同嘅演繹。咁呢種咧可以攞嚟做咩咧？就係攞嚟去我哋嘅管理啦、行銷啦、策劃啦，或者一啲投資嘅定位咧，都可以用得着呢一個嘅方法。咁既然係咁的話咧，唔同嘅學生咧，因為佢哋有唔同嘅知識啊、唔同嘅水平，咁當學咗之後都會混合咗佢自己嘅諗法咧，放入去裏邊嘅。咁學到之後咧，可能就令到自己嘅財富嘅增長啦，增長完之後啦，做多啲善事，等福惠到其他人啦。好，今期外局嘅六咧，我哋上期講咗嘅咧就係一啲天斬殺呢個類別啦。今期講嗰個咧，其實都經常會出現嘅情況就係，你會有時見到外局出面咧就有啲好大座嘅大啊，好似我哋呢張圖咁樣啦，佢有一個好角嘅物體咧對正你個屋企嘅。咁其實呢一種咧都係我哋叫角煞或者尖角嘅煞咧，都其實會影響啲健康。但係其實佢哋仲會加多咗一種嘅煞力。如果係啲商業大廈咧，佢哋仲會有啲玻璃幕牆嘅，再會形成一種光煞，影響力咧會更加大。咁我哋可以擺一啲五帝錢咧，一啲泰山石喺佢被煞氣衝擋嗰個位置嘅中央或者兩側咧，咁可以減低咗嗰個情況啦，提升咗個屋運啦。咁另外下一期我哋會講一啲咧，就係關於一啲大廈嘅天斬煞嘅其他類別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呢個嚇。好，繼續落去。咁另外啦，我哋上期講咗羊群效應啊，點樣去製造咗咁嘅契機啊？我哋用一啲分散嘅投資嚟避開佢啊。今期咧，我哋繼續講落去咧，就係當有好多成員咧，佢一形成咗個狀況之後咧，就好容易咧會麻木咗自己啊，容易跌咗落個陷阱度。所以最緊要即係提高個戒心，因為喺市場度你一定要獨立嘅思考分析咧，先至令到自己能夠贏面會多啲嘅。咁當啦羊群效應成功咗之後咧，佢有一種偏向性嘅。咁偏向性係會有咩特徵咧？有時偏向於上啦，有時又偏向於下嘅，即係佢會唔理性咁樣發展一種狀況。所以喺咁嘅情形咧，你一定要明白佢個趨勢一旦形成咗之後咧，其實好難逆轉啊！我哋逆轉唔到嘅時候咧，我哋淨係可以做一樣嘢，一係就跟風去買賣呢件嘅產品或者呢個項目啊。其次咧，你可以選擇咧唔參與呢個情況，只係用一個獨立嘅思維睇清楚究竟應唔應該投入去，咁先買賣，贏面就會更加多啦。好，呢一個咧就係啱啱完咗呢個星期嘅變化。我哋當時咧就係23,345點開始嘅。咁嗰陣時嘅卦象咧就係風水換卦，佢呢個坎為水卦。換卦代表散失不定啊，水卦亦係代表有下沉啊、跌下嘅特徵嘅。所以當時我哋預計咧佢係向下跌嘅市，但係最終咧只係升咗大概200零點到就完結咗呢個星期啦。咁但係個情況咧係我哋睇一啲圖咧可能會更加清晰啦。好啦，佢喺呢個象咧就係今個星期啱啱完啦。咁星期一咧係跌穿咗我哋嗰個上個星期嘅低位，跟住咧到升翻少少之後咧就完結，但係都唔高過我哋嗰個星期一嘅時間咧，大約都係呢啲位置度啊。但係到咧星期二啦，星期三咧就會有個向上，星期四又翻落嚟，但係星期五都係反覆咁嘅現象。主要咧就係因為依家近期咧就係嗰個趨勢上，美國嘅市咧轉弱，咁好多啲資金咧投放咗落嚟中國市場啦。就喺香港嚟講，係一個比較特別啲，就係中美同埋國內都喺我哋嘅市場裏咧做一個投入嘅
資源啦，所以呢個會受兩邊嘅影響嘅。咁但係咧，整體一日都係大概都係幾百點嘅上落嘅啫。咁成交量咧都大約係2000億度，好難去突破到個高位。但係佢就會喺呢啲位置上落落，大家就要留心啲。我哋睇埋個美國市咧，嗱呢個就係個美國市嘅變化。星期一咧，佢喺上面高咗一陣之後咧，其實之後咧就一路咁跌落，尤其係星期三嗰日咧，個市係跌得好犀利，跌咗成800點。但係香港嘅星期四咧都唔係跌咗好多，所以證明喺香港嘅市依家咧個力水比較大啊。當你形成一個趨勢之後咧，你好難去整低佢嘅。但係美國市偏弱嘅時候咧，佢就更容易咧受市場嘅干擾。但係600幾點、800幾點，香港都好似冇乜變化，反而仲係保持咗喺個位置，仲有少少升添。所以大家要買賣嘅時候記緊咧，知道咧個市強弱嘅時候咧，亦會影響咗個卦象究竟會成唔成立到呢個因素㗎。好，我哋繼續睇落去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咧，2025年我會開3個班啦，一個風水嘅實用班啦，紫微斗數嘅精讀班同埋易卦運用嘅班嘅，咁嘅價錢咧就3388啦，咁就逢星期三上堂啦，咁樣啦，咁就你可以報名啦，點樣試讀一堂睇下啦。好，我哋繼續睇落去啦。好，呢個咧就係跟住呢個星期嘅變化啦，就係5月26號至到5月30號。咁我哋第一支卦咧就係一支天澤履卦，叫千水訟卦。履卦嘅定義咧就係一種反反覆覆啦，上上落落。訟卦咧就代表咧有上有下，上上落落之間，即係帶有一種反覆嘅趨勢比較強烈，所以呢一日咧跌或者平嘅機會率比較大啲啊。咁星期二啦，就係支澤水困卦對澤風大。呢兩支卦咧都有啲好差嘅卦，或者個困境咧好大，同埋個危機性好重，所以呢一日跌嘅機遇就好大啦。到星期三啦，就係啲水天衰卦配地天泰卦。衰卦就係上上落落咧，需要一種合作嘅意思啊。泰卦就代表有互動咗啦，有個景象轉好，所以星期三升嘅機會咧就比較大。到星期四咧，有一支地雷復卦對水雷屯卦。復卦咧又係一種危機啦，上上落落，屯卦亦係帶有啲危機性喺度嘅。但係因為雷卦咧都有種震動嘅意思，所以佢有機會震上去或者保持一個平嘅位置度啊。咁所以一跌或者平嘅機會就比較大啦。好，到星期五咧就係支澤火卦配一支水火既濟卦。呢種咧就係又係上下咁去衝擊，但係和合咗之後咧有機會咧就向上升嘅佈局嚟㗎。咁全個星期又係咩卦象咧？去睇下落去啊！全個星期咧就係一支地火明夷配一支地天泰卦。明夷咧就係一種咧反覆啊，有時會爆升啊，有時會爆跌咁嘅現象嘅。咁呢種咧係一種反覆嘅佈局居多嘅。泰卦咧就係有種益處啦，爆下之後咧佢又向上升，升嘅機會比較大。咁我配合埋前面嗰5支卦咧，呢種變化咧升嘅機會率比較大。但係投資咧，成日都係講一樣，涉及風險，自己明白。有興趣可以嚟上下堂啦。最緊知道自己點樣買賣，唔明白或者唔清楚嘅時候咧，或者睇唔到方向，我哋可以唔買。祝大家好運啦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